果果了。你花錢，呢度有乜？清嘅嚇？如果清甜嘅，好甜嘅。呢個肉多嘅，唔知有冇蟲啊？係啦，唔知啊，唔知啊。呢個好似靚啲啊。呢個你將佢唔咁嘅啦。大得滯冇啊。會咳，係啊，呢個咳就係。咳咗都唔怕啦。係啊，唔怕嘅。幾錢包啊？係咪8蚊一包。溏心番薯、紫心番薯，呢個黃色啊？我都唔知買啲有嘅。20蚊4支粟米啦，喂！呢個甜啲，你有冇食過啊？食過嘅。食過啊？我買包嚟試下啦。係咯，試下20咯。蚊4支啦。8蚊一包啫係嘛？係啊，係咯。20蚊3包。我唔要咁多。試下啦。我唔要咁多，太多啦，我自己食㗎嘛。係啊係啊。